大家好啊！喺過去嘅聖誕節，我就帶咗屋企人去韓國釜山旅行，玩咗4日4夜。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喺公眾假期去旅行嘅。今次係因為遷就媽咪工作嘅關係，我哋乘搭香港快運航空，價錢係平時嘅3倍啊！機場係超級多人啊，啲餐廳要等30分鐘以上，我都未見過咁嘅情況嘅，所以我哋食唔切早餐啊！上咗機之後，叫咗個紅豆沙頂住肚先。由香港去釜山金海國際機場只需要3個鐘嘅啫，8點55分起飛，下晝1點05分準時到達。落咗機之後，本身諗住喺機場食啲嘢先嘅，點知3位團友都話唔需要，所以我哋直接搭的士去酒店 check in 啦。我姨媽係70後，完全唔識用任何智能電話功能嘅，所以我同佢一架的士，我老豆就同媽咪坐另一架的士。酒店係位於影島嘅，正常40分鐘就會到達噶啦，但係當日勁塞車啊，結果用咗2倍時間先到達啊。房間都算闊落嘅，打掃得都幾乾淨，冇乜灰塵。不過呢間話係海景房，我就覺得佢寫半海景會好啲。擺低咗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即刻去食嘢啦。本身我係想食海鮮刀削麵嘅，但去到佢竟然提早閂門啦。好彩我做足資料搜集，即刻帶佢哋去隔離街食人參雞。身體健康，健康新年進步啊！好味，啲心麵係啊！我呢個呢，就係元祖參雞湯，老豆呢個係排骨湯。阿豬媽好好人啊，佢走過嚟教我哋點樣食。每個人參雞湯會跟一注麵仔嘅，然後啲雞肉呢，擺喺個碗度會比較容易啲撕開，加啲鹽仲好味。光復路呢度有個聖誕樹文化節，好多人嚟呢度影相啊，所以就大塞車。我哋就行路過嚟感受下氣氛，影下相啦。呢條街仲有大量嘅銅像啊，真係有排影啦。但最吸引我係路邊呢啲植物，好有心思啊。越行越多人啊，都唔係好影到相。我哋轉戰去下一站，由呢條扶手電梯上去就會去到龍山公園。目標係上呢個釜山塔睇夜景，佢仲有一個燈光 show 㗎。我哋係現場買飛嘅，都唔算好多人，等咗2轉電梯就上到去啦。一上到去就睇到呢個投影嘅煙花 show 啦，現場睇就普通啦，不過用相機影出嚟呢，比我想象中靚啊！夜景呢都係幾靚嘅，不過如果啲玻璃可以乾淨啲，就影相靚啲啦。落去嘅時候都有少少佈置俾人哋影相打卡嘅。呢個景點預大概30分鐘差唔多噶啦。之後我就帶咗佢哋去樂天超市買生果。佢哋睇嚟睇去，最後淨係買咗1包柿。第二朝嘅早餐就去咗食釜山必食嘅豬肉湯飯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 call 咗 Uber 去金川洞文化村。呢個景點主要都係行下影下相咁樣啦。韓服我有問過佢哋嘅，佢哋話冇興趣着喎。跟住我哋嚟到松島纜車站，纜車站前面呢，有好多烤海鮮嘅餐廳嘅。
我諗間間食嘅嘢都係大同小異㗎啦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，佢價錢都寫得好清楚。我哋都係志在體驗下試下呢度嘅海鮮。我哋叫咗一個烤扇貝餐，仲有沙律、煎餅同鮑魚粥。扇貝呢就要我哋自己烤嘅，其他就會由店員負責。其實份量都真係好多，燒極都仲有。以我哋嘅食量嚟講，就嗌得太多啦。其餘嘅貝類烤熟咗之後，店員會炒做海鮮意粉。其實而家應該已經要開始食啦，因為我之後覺得太韌。頭先個餐真係好抵食啊！食咗100萬蚊，500幾蚊港紙啫。由餐廳行幾分鐘就嚟到松島纜車站。我哋揀咗水晶纜車。呢個景真係好靚啊！呢個步道嘅起點呢，就係我哋啱啱食海鮮嘅地方。佢哋而家先發現纜車個底係透明嘅，所以開始要影相啦。差唔多到啦，見到龍宮雲橋，有高樓大廈做背景嘅纜車係咪好特別呢？但我媽咪話似東涌喎。出咗纜車站呢，就有幾間小食檔，同埋有好多影相嘅裝置。龍宮雲橋呢係需要額外俾1000蚊入場費嘅。參觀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返返去纜車站頂樓位置呢，係有一啲影相位可以打卡嘅。我對影呢啲裝置呢，就興趣不大啦，不過喺呢度散步都幾舒服嘅。呢度好多 time capsule， 唔知幾多年後先會再打開嚟睇呢。咁啱今日2個景點都係有小王子。呢間 cafe 景觀好開揚啊！如果有多啲時間，我一定入去飲杯咖啡啫。而家我哋返酒店休息一陣先。喺酒店休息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再次出發去光復路，因為琴日實在太多人啦，影唔到相。今日試下會唔會少啲人？點知真係冇乜人，可以影到靚相。今晚嘅晚餐係釜山豬蹄膀，即係豬腳。不過佢哋就覺得味道冇乜特別，同埋太多肉類喎。咁俾大家參考下啦。食完之後呢，就問佢哋到底想行夜市定係想行樂天超市。佢哋話想行夜市喎，點知去到呢，完全掂行掂過，一啲興趣都冇啊！10分鐘就行完啦。我想試下啲炸雞，不過一個人就應該食唔晒，都係算啦。搭 Uber 返酒店。第3日嘅朝早，我哋嚟到澤嘉崎市場，佢嘅1樓全部都係海鮮檔嚟嘅。揀完你想要嘅海鮮呢，就可以即場拎去2樓加工。有隻八爪魚偷走咗啊！逃出失敗。與此同時，我媽咪已經睇中咗一檔啦。石斑。Barbecue steam fish。掂。係點樣？咩魚啊？嚇？1條啦，一條我覺得呢個叔叔都幾好嘅，所以幫佢宣傳下啦。147至149號鋪，咁佢唔係斷斤稱嘅，佢會拎起就話俾我哋聽幾多錢，咁我哋 OK 佢先劏咯。俾完錢之後呢，我哋就跟阿豬媽去2樓餐廳嗰度。
2樓範圍都好大，好多餐廳，不過可能我哋朝早嚟就冇乜人。座位費呢，就每人5萬汪，包呢啲前菜同埋飯嘅，加工費就另外再計。因為我老豆呢腸胃就麻麻地嘅，所以全部呢我哋都蒸熟嚟食。啲蠔縮得勁誇張啊！如果生食就正啊！佢哋最滿意係呢條蒸石斑。餐廳嘅隔離呢係有賣乾貨嘅地方。網上推薦嘅路線係由美圃站搭去青沙浦站，不過我10日前預訂已經冇晒飛啦，唯有調返轉頭搭啦。我預訂咗12點鐘嘅班次，仲有少少時間，就喺隔離嘅 cafe 坐一陣，飲杯嘢先。膠囊列車喺2樓，上到去俾飛職員睇之後就攞到個 number。原來呢度都有間 cafe，仲要個景咁靚，早知上嚟呢度啦。行咗大概10分鐘就叫我哋個 number 啦，可惜入到去仲要排隊，仲排得耐啊，等咗成20分鐘都有啊。佢呢個海鷗造型嘅外形我就真係唔係好識欣賞啦，反而呢啲正式嘅車卡佢做咗聖誕主題，變咗做一隻鹿，我覺得幾有心思。終於排到我哋啦！望住呢個景，覺得等咗咁耐都係值得嘅。好多人推薦黃昏時間嚟坐呢架列車，但我覺得第一站去咗啲要預約嘅景點，我會比較有把握。其實無論咩時間嚟都一樣係咁開心。同埋我覺得搭入邊條路軌嘅景色都好靚，唔一定要執着於搭外面嗰條。話咁快就30分鐘啦！搭完膠囊列車去咗個洗手間之後，就排隊嚟搭海岸列車。我係預約咗1點鐘嘅班次嘅，但係都好多人排隊啊！呢個海岸列車唔一定要搭嘅，不過咁啱我想去嘅景點係同一個方向，所以就一個 package 咁樣買咗。同埋要留意呢個海岸列車唔一定有位坐嘅，有機會要企。其實膠囊列車就喺海岸列車嘅上面，所以而家係睇緊頭先同一樣嘅風景，不過就用一個矮啲嘅角度。同埋海岸列車快好多，大約10分鐘就到站啦。我哋喺青沙浦站後面一個站落車，嚟到踏石觀景台。如果有時間，一定唔可以錯過呢個景點啊，因為係免入場費嘅。入去之前呢，要着鞋套先。睇唔睇到啊？有咩睇呢？佢哋好興奮咁樣話睇到海女啊！踩爆咗啊！點會爆㗎？對面就係日本。佢哋話要落去影芒草，跟住我哋就行返去青沙浦站揾嘢食。青沙浦站附近幾乎全部都係烤海鮮嘅餐廳，我哋唔想重複啦，因為琴日喺松島已經試過。我諗冇乜觀光客會嚟呢度食，佢冇 menu 嘅，得牆上面嗰個餐牌。亦都只有韓文，咁我就用 Google 翻譯，真係好豐富啊，同埋好健康咯呢一餐。個套餐其實得3條魚，佢見我哋4個人仲送多條俾我哋添，真係好啊！食飽之後，我哋就搭 Uber 去海東龍宮寺，呢一座係韓國唯一一座喺海邊嘅佛寺。呢
呢度距離海雲台站大概需要25分鐘車程，估唔到咁多人會特登搭車過嚟參觀。佢呢個景點都規劃得唔錯，有大型停車場，然後行過一條商店街先會到達龍宮寺。一入門口就見到12生肖神像，梗係要揾返自己個生肖影相啦。呢個景點都幾多樓梯下㗎，不過個風景真係唔錯。韓國最美寺廟啊！估唔到廁所可以改個咁優雅嘅名。呢個觀音呢係要行2條好斜嘅斜路先上到嚟睇嘅。好多人買呢啲金色樹葉寫願望。對面岸好多人影相啊，我哋都要快啲過去啦。太陽開始落山，天氣都開始凍，影完張相就走啦，唔喺度吹大陸海風啊！呢個真係黃金打卡位，每個遊客都會喺度影相，可以影到海景同埋成個龍宮寺。而家搭 Uber 返去雲海台站嗰邊。雲海台舉行緊一個叫做光之慶典嘅活動，由雲海台市場去到海灘，都有好多大型嘅燈飾。呢個 view 真係超靚啊！咁啱仲有少少晚霞，好似亮咗燈嘅大草原咁樣啊！背景仲有高樓大廈，仲有個好大嘅城堡。行完海灘，我哋就向海雲台站方向行。成條歸南路都係燈飾啊！側邊就有好多餐廳。差唔多行到最尾，仲有人造雪添啊！佢哋勁興奮啊！嚟到古萊斯魚糕，係海雲台必食嘅美食。佢有好多口味，揀完之後去收銀俾錢，然後就可以翻熱。佢係全自助式嘅，可以攞鉸剪剪開細份，每人試少少咁啦。晚餐我哋嚟味讚王食燒肉，我哋等咗大半個鐘先有位啊！應該一早嚟登記，有位嘅時候佢會 email 通知你嘅。呢度最出名係有3.5cm 厚嘅厚切五花肉，全程呢都有職員負責燒嘅，真係冇食過咁厚嘅五花肉。不過食落又唔算好肥，可以接受。仲叫咗個大醬湯暖下肚。呢灣係我哋自己整嘅，都有7成次啦，嗬。食完就搭返 Uber 返酒店啦。因為唔想轉酒店，所以冇喺海雲台度住啦。嚟到旅程嘅最後一日，實在係揾唔到咩地方有得食早餐，所以帶咗佢哋嚟 Egg Drop 食三文治。跟住就開始行街嘅行程，一路沿住光復路行去 VIFF 廣場。呢度有好多小食攤檔，我哋10點零鐘嚟到已經有營業。VIFF 廣場向北行呢，就係國際市場嘅方向。原來呢度有啲路邊攤可以食早餐嘅，如果唔怕凍都可以喺呢度食。國際市場係一個賣雜貨嘅地方，我諗50歲以上先會對呢度有興趣。我媽咪睇帽睇咗超耐啊，最後嚟到富平罐頭市場。佢日頭呢係街市，有賣雜貨同埋有餐廳嘅。媽咪話想試下啲地踎少少嘅鋪頭，揀中咗一間麵店，但係我係食飯卷同埋炒年糕。仲試咗韓國嘅紅豆沙，係唔甜嘅。下晝去咗 Spa-Land 看精幕，就冇拍到片啦。晚餐我哋去咗廣安里嘅呢間餐廳，6點鐘去到竟然得一個客人，我哋成功霸到窗邊位，就可以一路食飯一路睇無人機表演啦。
介紹返先，呢間餐廳係食海鮮刀削麵同埋生牛肉拌麵嘅。4日嘅旅程完結啦，聽朝要搭早機返香港，預約咗一架9人車，5點鐘嚟接我哋去機場。假期出門真係要預多啲時間先穩陣啊！嗰朝我哋 check in 咗行李之後，要排隊40分鐘先入到禁區啊！如無必要真係唔好假期出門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